好，大家好。咁今日咧會講 Homework 9嘅。今次 Homework 9咧，我哋有幾樣唔同嘅嘢要教嘅。咁大家聽住啦喎。咁第一樣嘢咧就係 multiple screen。咁譬如我哋而家就話呢個係一個電話嘅 screen 啦。咁有時咧我哋會 set 好多唔同嘅 button 啊、好多 label 啊去做我哋想做嘅嘢。咁但係有時你隻 apps 咧係做唔止一樣嘢，超過一樣嘢。咁有時咧我哋需要轉個第二個 layout 咧去做第二樣嘢的話咧，咁其實咧 screen 唔同嘅 screen 就幫到我哋啦。咁譬如今次係 screen one 啦，我哋咧可以開一個全新嘅 screen 咧去幫我哋去設計全新嘅 layout 嘅。咁點樣開一個新嘅 screen 咧？就撳 add screen，咁咧你改名就可以噶啦。咁但係要留意咧App Inventor 嘅 screen manipulation 係比較差少少，咁即係表示咧你改完名之後咧，我哋去 rename 一啲 screen 啦，或者去改一啲 screen 嘅時候咧，會比較麻煩少少嘅。咁所以咧，記住改個名改好啲啦。咁同埋咧，我哋話而家我哋咁轉 screen 啦，我哋有兩個 screen 啦。Screen one 咧係佢 default 有嘅名嚟嘅，永遠都改唔到名嘅。而且 Screen one 就係你下次真係落電話度開呢隻 apps 嘅時候咧，佢第一個開嘅 screen 嚟嘅。好啦，咁樣你撳呢個掣咧就係轉 screen 啦。咁你見到 Emulator 咧入面其實都一齊隨住你個畫面而轉咗第二個 screen 噶啦。我哋見到 screen 入面咧原本 Screen one 應該有啲掣同埋啲 label 喺度嘅，見到 Screen two 咧冇咗啦。冇錯，咁其實我哋話 Screen one 同 Screen two 咧基本上係完全兩樣分開嘅嘢嚟嘅。入面所有嘅 component 啦同埋入面嘅 code 咧都係分開嘅。例如咁，我 Screen two 開個新嘅 label 啦，咁就改名叫 Welcome to Screen two 啦。好，咁我哋去翻 Screen one 啦。咁我哋見到呢個掣，我哋期望咧撳完呢個掣之後咧，我哋咧會轉去 Screen two 度嘅。咁當然咧，我哋又去翻 Block 嗰度啦，去翻你 Coding 嗰度，我哋期望撳掣會發生啲嘢嘅。咁所以我哋撳掣 Do 轉 Screen 係喺 Control 嗰度嘅 ，Control 碌到低少少。咁咧有個叫做 Open Another Screen， 個 Screen Name 係乜嘢？咁今次咧你要自己打翻你頭先改咗嘅 Screen Name， 用文字去駁佢啦。頭先改咗名叫做 Screen two 嘅。咁所以而家咧我撳個掣咧，咁我就去到 Screen two 啦。咁要留意呢一樣嘢嘅就係咧，你而家撳去 Screen two 度咧，你發現係冇 coding嘅。咁其實提翻你咧，就係 Screen one 同 Screen two 嘅 code 咧係完全分開嘅。咁我哋而家試下啦，我哋試下撳呢個掣，咁佢有少少時間撈嘅，咁真係去咗 Screen two 嗰度啦。好，第二樣嘢咧就係我哋點樣帶啲資料咧去下一個 screen 度。咁例如就係話我哋啲 screen 咧未必真係分開嘅，其實有時有啲關聯啦。有時喺 Screen one 度我哋入咗啲資料咧，我哋想喺 Screen two 度用翻。咁我哋點樣可以喺頭先話咗啦，佢兩個 screen 咧係完全分開，啲 code 同埋啲component 都分開嘅。我哋喺 Screen two 度咧係 call 唔翻 Screen one 嘅 component 出嚟嘅。咁我哋點樣可以將啲資料咧帶去下個 screen 度咧？咁其實喺啲 coding 嗰度咧，我哋可以做下手腳嘅。例如我而家改咗個 layout 啦，就係你 Screen one 度要入你個名，然之後喺 Screen two 度咧出翻你個名嘅。咁我哋去 Block 嗰度睇翻啦。咁 Block 嗰度而家我哋就話 Open Another Screen。如果頭先細心的話咧，我哋應該會見到有個好相似嘅呢嚿嘢，就係咧都係 Open Another Screen， 但係我哋多少少嘢 with Start Value。原來我哋轉 screen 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帶一個 value， 即係帶一樣嘢過去隔離 screen 嘅。嗰樣嘢咧就會叫做一個 start value。咁所以而家我哋換咗佢先。我哋今次依然係去 screen two 嘅。今次我哋要帶過去嘅嘢咧，就係個 test box 啦。test box 入面打咗我個名嘅，咁所以帶翻 test box 嘅 test 過去啦。好，呢個嘢唔要嘅。咁而家我哋轉 screen 嘅時候咧，就會順便帶埋個 start value， 即係你個名過去啦。好，跟住我哋去到 Screen two。Screen two 你發現咧係乜都冇晒嘅，而且咧 component 嗰度咧，你 your name 嘅 test box 咧都冇埋啦。所以我哋咧唔可以就咁 call 翻 your name 出嚟嘅。咁但係我哋咧想喺呢個 label 度顯示翻你個名，而且今次多一個要求。之前我哋不嬲都係撳掣，然之後個 label 咧一轉嘅。我哋今次希望咧，我去到 Screen two 嘅時候咧，喺 Screen two 已經顯示緊你個名，即係一嚟到 Screen two， 我哋唔使撳掣，佢喺第一秒鐘咧已經顯示緊，即係已經轉咗個 label 顯示緊你個名啦。
咁所以咧要做啲手腳。之前我哋話我哋撳掣的話咧，咁就喺個掣度拉出嚟啦，即係拉 click 嗰個掣出嚟啦。咁今次咧我哋希望一轉 screen 嘅時候，個 screen 就幫我哋做啲嘢啦。咁所以咧我哋用呢個 screen tool initialize，即係一入 screen tool 就幫我哋做嘅嘢。咁我哋希望個 label tool 咧係變成你個名嘅，所以我哋 set 翻佢嘅 text 啦，變成咗咁樣啦。跟住我哋想係佢顯示 hello， 然之後你個名，咁當然 join 埋佢啦。hello， 你個名喺邊度執翻呢？頭先我哋 send 咗去 start value 嗰度嘅，今次我哋就揾翻個 start value 出嚟 ，get start value 砌翻喺度。咁呢度咧就會儲翻頭先我哋喺第二個 screen 度儲存嘅嘢，喺呢度就執翻。咁而家又變咗 hello 你個名啦。咁我哋試下先，撳翻去 screen one 度，咁等個 emulator 轉翻啦。咁然之後打翻你個名，我撳嘅時候，咁佢幫我做兩樣嘢嘅。第一件事轉 screen 啦，第二件事當一轉 screen 嘅時候，label tool 原本係 welcome 嘅，咁但係馬上幫我轉翻做 hello 同埋我個名啦。好，咁第三樣嘢要講咧就係個 layout setting。咁呢樣嘢比較小事啲嘅，你做唔到咧係唔會令到隻嘅 app 行唔到嘅。咁就係話咧，我哋而家好多時拉新嘢落去咧，都係打洞咁樣搭上去啦。咁其實咧，我哋可以改下我哋個樣嘅，就係咧喺 layout 嗰度。其實我哋有啲嘢咧可以打橫排嘅。你見到呢個 horizontal arrangement， 咁其實咧佢嘅諗法就係好似我哋開咗一個箱咁樣，呢個箱入面嘅所有嘢咧都係可以打橫排嘅。咁而家我哋就可以將啲嘢咧搬翻入去，喺個箱入面嘅所有嘢咧都會係打橫排嘅。咁所以而家咧你會見到個樣就係your name 同埋嗰個 text box 咧就會打橫排咗啦。咁而呢個 horizontal arrangement 咧你都可以改名嘅，咁咧就可以令到隻 apps 咧靚啲啦。咁當然你唔做咧係唔會令到隻 apps 咧功能上有咩損失嘅。